各位網友大家好，今集小弟就會煲一款只需25分鐘就已經煲好夠晒綿滑、滋陰養顏又開胃嘅瑤柱粥。咁最啱呢，就係夏天冇乜胃口啊，又想養下身嘅時候食嘅。咁如果你都喜歡食譜，記得點讚、分享同埋訂閱頻道，因為有你支持就係我嘅拍片動力啦。真係好好食，都係自己整嘢食咧，好開心。各位網友大家好，歡迎又翻到嚟叻仔廚房。好多網友咧都知我病咗成2-3個禮拜，就好彩託大家嘅鴻福咧，終於都斷咗呢個咳嗽嗰個問題啦。咁啊，亦都好感恩有呢個鹹竹風俾我哋去享用啦。咁真係好見效嘅。我個想買啲鹹竹風3劑，成日都咳唔斷味，真係好大鑊噶。咁其實佢冇乜嘢嘅，少少鹹咁樣啦。嗱，開出嚟都係好似一杯茶咁啊。咁如果身邊有朋友真係幾多咳唔斷味嘅，記得分享埋俾佢哋睇啦。咁啊，更加之廣結善緣啦，叫做。咁我哋呢一個台面咧有好多好正嘅嘢嘅，咁全部咧都係啲急凍嘢啦。呢個就急凍豬皮，咁我都有教大家點樣整，點樣去辟咗啲唔好嘅味啊，令到佢好爽口啊咁樣樣。咁今集煮嘅就係非常之簡單實用，幾時食咧都一樣咁受歡迎，一啲騷味同油益味都唔會有嘅浸發豬皮。咪好咯，白豬皮啊！嗱，一係呢塊，冇咁多窿窿嘅。呢塊，嗱呢兩塊任你揀。呢塊直啲好啲喎，好似由內至外咁逼嗰啲豬味道出嚟。咁期間咧，仲有個秘密武器係咩咧？就係呢一個白醋。所以呢一煲粥咧就非常之咁豐富，亦都非常之咁滋陰啦，亦都鮮甜啦。呢個咧就係鹹鮮味嘅來源。我哋又浸咗3粒嘅瑤柱。呢個咧就係鮮甜味嘅來源，我哋就解咗3隻帶子凍咯。咁我哋即刻嚟煲咗個粥先啦。咁呢啲米咧，如果你想煲得快嘅話咧，記得咧就浸咗佢先。咁呢度咧大概係浸咗半個鐘頭到，咁啊起碼叫漲身咧，你先至可以縮減嗰個煲粥時間嘅。咁啊即刻去買路啦。咁今次呢款粥底咧最好味之處咧，我就加入咗日式嘅方法。呢個咧就係用一個昆布嚟去浸嘅。就咁落啲昆布，最好咧買啲白曬嗰啲咧，嗰啲味就會重啲，即係叫鮮甜啲嘅。咁呢啲咧就叫做甘露醇啦，白色嗰啲嘢。咁我哋浸咧就咁揾常溫水浸就得㗎啦。咁啊加埋呢啲水落去，咁啲水量咧有多冇少啦。咁呢度咧都係大概係1公升左右啦。咁另一個鮮味嘅來源，當然就唔少得我哋啲浸瑤柱嘅水，咪落埋落去。我千祈唔好嘥咗佢啊！好啦，當我哋啲水再一次滾起嘅時候咧，你就會聞到昆布嘅味咧，真係與別不同嘅，係啊，特別香，唔係講笑，鮮啲。因為咧，其實以前古代嘅味精咧都係用昆布嚟做啊，所以我哋就落咗天然嘅味精啦。咁加上頭先我哋落埋啲瑤柱水就更加之正啦。嗱，咁啊落咗啲飯落去咧，我哋開翻大少少個火啊，盡可能咧都唔好俾佢墜底嘅，要佢翻騰嘅。咁順住個手型咧，我哋輕輕咧叫落翻少少嘅生油落去，咁樣咧佢會冇咁容易黐底啦，同埋啲水溫咧會 keep 得高溫一啲嘅。咁啊順手俾多少少嘅底味佢啦。雖然我哋有啲咁鮮味嘅嘢，但係鹽啊真係百味之王咁啊所謂，所以咧有多冇少。嗱，見佢一滾起咧，我哋就攪底。咁我哋想佢咧煲得更加之快咧，就焗一焗佢，留翻條罅。由得佢咧，大概係5個至到半個鐘頭左右咧，咁佢就開始爆米花啦。咁呢個時候盡可能都 keep 個大火。哎呀，差啲就唔記得咗放埋呢3粒嘅乾瑤柱落去，當佢粥咁樣去滾佢先。你睇幾靚？只要我哋落咗生油咧，基本上佢都唔會黐底嘅。咁啊，保持火力一定要翻騰。如果唔係咧，一黐底就麻煩啦。我哋嘅目的咧，個大火一嚟要爆啲米花啦，咁二嚟咧就係唔想佢黐底咯。跟住我哋又準備翻呢啲肉碎啦，少少嘅肉碎，咁我就洗過嘅。咁啊，點解要洗咧？之前都上一集有講過，有興趣去睇下咧，會滑啲鬆軟啲嘅。咁我哋咧啲滾粥咧就唔使話咁多味道嘅，咁但係隨意咧都落翻少少胡椒粉啦，同埋少少嘅生抽當埋鹽蓉咁去撈一撈佢咧，咁你就一定會更加之好味咯，有埋色咁樣樣啊嘛，是但撈勻咗就可以擺埋一邊噶啦。跟住我哋有啲急凍咗一段時間嘅豬皮啦，咁啊即刻咧揾啲滾水去拖一拖佢，辟一辟佢啲雪氣啊咁啊一路去飛佢水嘅時候咧，撳一撳佢，係啊，等佢換一換水咁樣樣，咁你啲雪氣咧先至可以徹底啲咁出嚟，之後就倒咗佢。咁怕熱手咧，我哋就可以過翻凍水，再去揸佢兩下。
咁就包保你咧就唔會有啲雪氣味，亦都可以 keep 住啲咁爽身嘅狀態，係咪好有呢個艇仔粥嗰個感覺啊？之後咧，我哋就將佢咧搭埋一齊。咁你中意食條又得，有翻啲口感一塊嘅又得，所以就悉隨尊便，冇乜所謂嘅。咁如果你喺呢個時候見到有啲黑色呢啲咧，可能係一啲嘅豬毛嚟嘅，所以見到你就去搣一搣佢啦，咁就靚仔啲咯。咁同埋我哋食豬皮咧，最好就有美容養顏嘅功效啦，因為豬皮咧就含有一種物質叫做蛋原蛋白啊，所以對啲血管嘅彈性啊、張力啊、心血管咧都有一啲潛在嘅益處嘅。所以豬皮湯咧，一般咧都會視為滋陰啦、軟化血管啦、稀釋血液嘅食療方法咯，更加係有助於輔助調節三高噶。所以我哋得閒都要食下豬皮啦。之後我哋仲有一棵芫茜要去切嘅，咁芫茜咧其實佢好有呢一個開胃嘅功效噶，所以我哋加埋呢個芫茜落去咧就更加之開胃啦，特別喺夏天啲咁悶熱嘅情況。咁冇記錯咧，芫茜仲對啲濕疹好啲，所以有時特別喺夏天啦，又濕又熱又焗，啲天氣變化大咧，食下芫茜都係好好嘅。最後當然就要切埋我哋呢3隻寶貝啦，因為最正最貴就係佢啦。咁你可以將佢咧切咗呢個銀，呢個銀咧就比較鞋啲韌啲嘅。咁呢啲咧唔係啲好靚嘅大字，你見佢咧滑晒，有少少揦過嘅跡象咁嘅。咁如果你想佢咧好睇啲咧，你可以咁樣去1開2，係啊，太過薄咧就冇咗個質感啦。咁如果你想佢咬落去有質感咧，不妨咧就將佢切角咯，係啊。咁我就將佢起片就 OK 啊。咁千祈唔好切得咁薄喎，如果唔係佢會比較鞋一啲嘅。準備好晒呢幾款材料咧，相信我哋呢啲免治豬肉咧都醃咗佢都10分鐘噶啦。咁呢個時候咧，我哋想佢咧唔好咁濁啊，即係落去唔會話有啲豬油啊啲嘢濁出嚟咧。我哋拖一拖滾水，當佢係洗一洗佢啲油分啊啲嘢先，之後咧先至隔翻佢備用。咁樣個粥咧就會清啲嘅。我哋照樣開翻個窿，由得佢瀉下啲水咯。好啦，仲有4分鐘先至25分鐘。咁其實咧，我啱偷望過啲粥咧，都差唔多啊。大家一齊睇下佢得唔得啦？嗱，我覺得咁樣都 OK 啊。咁睇下佢嗱，我哋加咗油好緊要嘅。咁佢又一定唔會話黐到側邊啊、黐底咁，同埋保持住火力。嗱，我哋啲瑤柱咧啱啱開始化開。咁你話個粥底得唔得？咁如果你想佢再綿啲嘅，你咪由得佢再煲多陣咯。但係其實而家我覺得，咦 OK 咯，夠結身咯，又夠白淨咯。落埋呢啲豬皮入去啦，肉碎都落埋落去啦。哇！咁而家成個艇仔粥咁啊！嗱，我哋記得咧啲肉碎咧揚一揚開佢喎。如果唔係佢隨時咧有啲夾埋一齊咧，就比較難熟啦。之後咧，我哋仲有個帶子啊嘛，帶子呢個時候你落埋落去。如果你用鮮帶子咧，咁你又直情臨尾等啲豬肉落晒咧，你先落埋落去。咁基本上咧，你再一次滾起咧，咁已經係完成咗我哋呢煲鮮味特濃嘅帶子粥噶啦。見到佢起晒泡泡滾起啦，稍為落翻少少嘅胡椒粉調下味嘅啫，芫茜啦落埋落去。咁我哋呢個時候咧一撈落去已經係起得噶啦。好，叻仔牌嘅瑤柱豬皮海鮮粥啦，叫做哇正唔正？夠唔夠結啊？嗰個粥底幾好啊，又有啲肉碎食，又有豬皮食，係咪超級豐富啊？好啦，叻仔牌鮮味特濃嘅瑤柱帶子粥就係咁嘅樣啦，靚唔靚啊？要夠濃咧，個粥底咧你就會晾得起啲嘢咯。嗱，咁又有啲肉碎啦，又有啲豬皮啦，咁真係5個字就搞掂晒啦，夠晒掛。咁臨尾你中意落啲胡椒粉又得，乜都得啦，係啊，都夠味嘅，因為我哋啲嘢咁正啊嘛。啱啱好，啲肉碎又有佢嘅味，又有啲海鮮嘅味，加上我哋個湯底落咗啲昆布落去咧，真係與別不同。哇！你睇啲帶子喺街度冇可能會食到啲咁嘅質素嘅粥啦，淨係嗰幾粒瑤柱都話幾廿蚊嘅，所以得閒我哋唔係咁舒服啊，想正氣啲又養下身啊，食下粥都唔錯啊！嗱，咁如果喜歡食譜，記得點讚、分享同埋訂閱頻道。有啲乜嘢菜譜想食，記得留言話我聽，咁我有機會咧都會煮俾大家睇嘅。試翻粒帶子先，真係好好食，都係自己整嘢食咧，好開心。希望大家中意啊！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
今集我會示範下究竟用乜嘢方法先至可以炒到一個乾身香口又唔油膩、色澤均勻嘅經典名菜，佢就係豉油皇炒麵啦。咁雖然聽落去咧好似好簡單咁啊，但係相信咧真係考起唔少人噶，因為咧唔係炒到腍白白，就係炒到一嚿嚿濕嗲嗲又唔夠香身。咁試過失敗嘅話咧，你就會知我講緊乜嘢噶啦。